咁呢個位咧，校因話佢哋兩個煩交。畫畫啦，用 Apple Pencil， 無論係睇 Disney Plus 啦。Happy birthday to you。咁今日咧，我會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我嘅 Everyday Carry 啦，好似簡稱就係叫做 EDC 啦。呢個其實我都係喺 YouTube 嗰度見啲人做開，咁我都俾佢哋受到啟發啦。咁所以我就有興趣去拍呢一類嘅片咯。咁其實咧，我近排就去咗旅行啦，係一個好簡短嘅 trip 啦，好似去咗5日、4日、5日咁啦。咁呢幾日咧，其實我唔係帶晒我嚟緊會講嘅所有嘢啦。咁不過我會有預感，我嚟緊即係假設我去啲大型啲嘅 trip 嘅話，我會帶呢啲嘢咯，又或者其實我不嬲平時都已經用開呢啲嘢咯。咁呢啲就係我嘅 Everyday Carry 2023啦。我哋就由袋開始先啦。咁袋咧其實有3個嘅。呢個咧首先咧就係最基本出街嘅嗰隻啦。呢個係一個斜孭袋啦。佢其實真係冇乜特別嘅。咁不過至少入邊咧，你會喺呢一層咧，你會見到有紙巾啦，2包紙巾啦。洗手液啦，我哋搓手啦，同埋一個 AirTag 嘅，係啦，就喺呢度。咁當然啦 ，AirTag 嘅用處就係我嚟揾翻個袋啦。有陣時我個 sofa 唔係擺晒衫啊、被啊、褸啊，就係擺晒袋啦，跟住就好難揾得翻啦。咁所以就係咁咯。之後咧就係呢個袋啦。呢個袋其實係呢排先至買，我諗都買咗1-2個月左右。因為其實我以前我上一個袋咧係我唔記得叫咩名啦。咁不過係一個紅色嘅袋嚟嘅。而一個特點咧，點解我要換咧？就係因為嗰個我已經用咗，好似由小學2、3年班已經用到嗰陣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個新嘅背囊啦。呢個就係 Herschel 㗎啦，入邊其實係紅色嘅。咁入邊可能我會擠衫啊之類嗰啲啊。我琴日去咗第2度過夜，咁我就帶咗可能 iPad 啊，我一啲衫啊之類嗰啲，全部係可以塞晒喺呢度入邊嘅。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啦。呢度仲埋一個袋啦，最主要我嚟擺嗰部電腦或者 iPad 啦。呢個咧前面咧其實同頭先好相似嘅啫。不過呢度咧就有一個口罩嘅袋啦，就係我嚟擠一啲 backup 嘅口罩啦。暫時得翻1個，同埋當然啦，另一個 AirTag 啦，跟住又係我嚟揾我個背囊啦。我成日都唔見嘢嘅。而最後咧就係呢個袋啦，呢個係我最大嘅袋啦，亦都係我基本上我出去，可能我以前我未有呢個袋之前咧，我就係用開呢個袋。咁不過呢個袋我發覺有陣時唔係真係需要裝咁多嘅嘢啦。咁不過咧有陣時我都要用呢個袋嚟擠一啲大型嘅嘢嘅，例如我要塞多啲嘢啦，可能我要同時塞我部 iPad 同埋電腦入去啦，又或者我要幫其他人塞嘢入我自己個袋度啦。我真係幾中意用嘅，咁因為夠大啦，當然。咁呢個位咧。Oh my god！ 呢個位咧其實我嚟擺一啲我可以好簡單就可以拎到嘅嘢啦，即係例如銀包啊，例如插頭啊、耳機啊之類嗰啲咯。咁而上面呢個位咧就係我嚟擠紙巾啊嗰啲咯。入邊咧就有大啲嘅位我嚟裝可能電腦啊、iPad 啊。多數呢度咧就係我嚟裝平時我會裝嘅嘢啦。而呢個位咧就係我嚟裝 iPad 嘅。咁而電腦咧就係塞喺後面呢個位嘅。呢個係一個相對大啲嘅空間啦 ，iPad 呢度，跟住其他嘢就喺呢度咯。咁之後咧就入正題啦，就係一啲我經常我都會用嘅嘢啦。無論如何，我可能點都間唔中都會用下嘅。咁咧，其實首先咧，我部電話啦，其實我而家用緊佢拍呢條片啦，係啦，就喺呢度啦。呢個基本上咧，大多數情況咧，我都會塞個銀包喺我部電話後面啦。咁佢就會黐住落我電話度啦。咁所以就係咁咯。我用我部電話基本上都係我嚟做一啲一般人會用電話做嘅嘢啦。咁就係錄影啊、打電話啊、WhatsApp 啊嗰啲咯，你噏得出嗰啲都睇 YouTube 啊嗰啲咯。咁不過一個我中意我部電話嘅地方咧，係啦，咁就係我嚟錄影啦，同埋影相啦。都係諗翻嘅話咧，而家電話真係好強大咯！你可以我嚟錄影啊，你可以我嚟影相啊。佢可以做你部相機啦，佢可以做一部電話啦，佢可以做你個銀包啦，佢可以做基本上你想做嘅任何嘢啦。而當你再諗深一層嘅話，當你唔記得帶你部電話，又或者你唔見咗呢部電話嘅話，你基本上你係玩完㗎啦已經。咁不過同時間我都的確用我部電話我嚟捕捉一啲日常嘅嘢啦。我仲以為人哋呃我，即係無端話順豐有貨到。校因話佢哋兩個煩交。咩慶祝啊，可能吹生日蛋糕啊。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生日快樂！放煙花啊！
呢啲通通都好方便嘅。咁我部電話除外啦，之後咧就係我部 iPad 啦，呢個就係部 iPad 佢係連咗去 Magic Keyboard 度嘅，而呢個 keyboard 好似用咗都一年到啦就快，佢真係改變咗我用我部 iPad 嘅方式咯。我會話，我基本上用我部 iPad 係愛嚟做一啲我以前用我部電腦做嘅嘢咯。我間唔中會用佢愛嚟剪片啦，咁不過雖然佢入邊嘅剪片軟件都唔係好夠啦，係唔及 Mac 上面嘅 Final Cut Pro 多啦。咁不過假設我要整一啲好簡單嘅片嘅話，佢係綽綽有餘嘅，絕對。我可以愛嚟覆 email 啦，我可以愛嚟睇 YouTube 啦。我以前係用部電腦去睇 YouTube 嘅，咁不過而家基本上佢真係好方便咯。同埋當然啦，佢係一個好適合大眾嘅娛樂設備，無論係畫畫啦，用 Apple Pencil， 無論係睇 Disney Plus 啦，睇 YouTube 啦，打 PUBG 啊，咁多咗啦。你叫咩名啊 ？Daniel 之類嗰啲，一部 iPad 基本上係即係適合我咯。總言之就之後咧就有部電腦啦，呢個係 MacBook Pro 啦，佢係佢唔係 M1，佢唔係 M2，佢係 Intel 㗎啦。最重心嘅地方就係我嚟剪片咯，用 Final Cut Pro， 其餘嘅嘢基本上都係我以前喺電腦做嘅，我全部已經轉晒去 iPad 嗰度㗎啦。咁講開有部電腦咧，就係自然有啲電腦嘅配件啦。呢個咧就係 Lazy 嘅 SSD 嚟嘅，呢個係一個2TB 嘅硬碟盤啦。佢係用 USB Type C 直接駁落去我部電腦度嘅。咁其實我部 MacBook 咧佢係得512GB啦，而我都經常坦白講遇到成一個情況就係電腦唔夠位啦，剪片嗰陣時。咁而呢個2TB 嘅 SSD 咧係真係好多位啦，我用咗我諗都1-2個月到啦，都好滿意嘅其實都。同埋呢兩隻色咧真係太襯啦。我同埋講漏咗嘅嘢就係部 MacBook 嘅插電器啦，呢個係61W嘅。咁其實呢個插電器一個插頭冇咩特別好講啦。咁不過佢嘅好處就係夠大W數咯，即係例如我去插電腦啊、插電話啊、插 Apple Watch 啊之類嗰啲，其實都非常之方便嘅，即係同埋都插得夠快啦。咁不過最大嘅問題就係佢體積啦。咁不過當然啦，如果你想要大啲W數嘅插電嘅話，佢嘅體積方面就絕對要犧牲啲嘅。咁呢個都明嘅，同埋就係銀包啦，呢度都係廿粒 AirTag 啦，同埋呢度咧就係我學校條 locker 鎖匙啦，同埋呢度咧就有嘅 SIM 卡移除器啦。呢個係我前排去旅行嗰陣時我都經常要用啦，我嚟掹我張卡同埋換張新卡入去。就係咁咯，之後就有對耳機啦，呢個係 AirPod 啦，咁佢嘅降噪真係不得了啦。而我中意佢嘅地方咧，就係佢啲電其實都 last 到好耐啦。我可以用 Apple Watch 插電器，又或者用 MagSafe 插電器插電啦。我基本上冇乜點駁線插嘅，咁不過因為真係冇乜必要啦，同埋我貪方便啦。同埋我搭車嗰陣時，我真係唔會聽到側邊有人嗌交啦，我唔會聽到 BB 喊啦，我唔會聽到一啲我唔想聽到嘅嘢啦。咁所以即係非常之好。我同埋講漏咗咧，就係呢個嘅 MagSafe 嘅插電器啦。呢個其實我都用咗一段時間啦，好似係舊年呢個時候差唔多開始用啦。而佢我唔會話插得好快啦，因為坦白講佢真係插得唔快嘅。咁不過一個好處就係佢 MagSafe 啦，同埋佢方便攜帶啦。呢個係一個好細嘅嘢咯，我係隨時我係可以，我想拎出街抌喺背囊、抌喺斜孭袋、抌喺大背囊，我都可以即時拎走去啦。咁同埋我話齋佢插得唔快啦。咁不過呢個就係正正我中意佢嘅地方啦。我習慣我部電話咧，我習慣我係喺夜晚黑插電嘅。基本上日頭我唔會想將佢插到去100%或者80幾90幾%啦。我多數都係用佢可能插翻可能10零20%，插到去一個我覺得我可以用得晒嘅電量嘅數值，咁我就插完㗎啦。咁所以其實呢個都真係好夠用咯。對我嚟講，咁不過一個唔好嘅地方咧，我覺得啦，就係其實佢唔支援無線插電啦。呢個算係挑骨頭嘅，咁不過大部分我用嘅嘢都係用開無線插電啦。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唔大唔細嘅缺點咯。所以每一次我插電咧，我都要用 Lightning 嘅線去插嘅。我同埋唔記得講我 Apple Watch 啦。我之前都拍過一條片講關於我用咗 Apple Watch 一段時間之後嘅心得啦，係幾好用嘅。睇啦，我要講嘅喺嗰條片都大概略略咁講過啦。好啦，跟住之後想俾大家睇嘅嘢咧，就係我呢個袋啦。呢個係一個我喺淘寶淘嘅袋嚟嘅。咁其實呢個冇記錯咧，佢好似20零30蚊人民幣嘅啫。而我覺得真係好抵咯，因為呢個物料其實真係好好啦。我用佢係愛嚟裝唔同嘅插電線啊、唔同嘅插頭啊。我亦都會裝呢個啦，呢個 MagSafe 插電器啦。我都會裝 Apple Pencil 啊，我都會裝我嘅 SSD 啦。所以呢個就係點解要塞入去原因啦。唔係嘅話，我真係驚我撞嚟撞去咧，跟住隨時
就玩完咯。咁樣啦，基本上塞晒入去啦。我係未執好嘅，假設執好嘅話，佢係可以全部容納晒喺入邊，而我條拉鏈係閂到嘅。咁不過暫時為咗拍呢條片就咁樣頂住檔先啦。呢個唔係最好嘅擺法啦，咁不過至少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咯。咁呢個袋咧，其實咧佢一個好嘅地方就係佢夠平啦。我原本係希望佢會再大多少少嘅，咁不過其實呢個都幾夠用啦，對我嚟講，咁所以冇乜好投訴咯。而同埋以20零30零蚊喺淘寶淘咧，淘到一個咁樣嘅質料咧，我覺得已經係買得幾好咯。有 SSD 啦，頭先講過，有 Apple Pencil 啦，跟住我嘅 MagSafe 插電器啦，同埋咧入邊咧仲有另一個 MagSafe Duo 嘅，呢個係一個2合1嘅插電器啦。我呢個係可以攞嚟插 iPhone 啦，或者耳機啦。呢個地方咧就係攞嚟插 Apple Watch 或者 AirPod 都可以嘅。仲有其他嘢嘅，最主要係一堆線啦。我呢度入邊咧其實係有3條線嘅，不過一條線就拎咗去嗰邊插電啦。我咧基本上出街咧就會帶一條 Lightning 去 USB Type C 嘅線啦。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佢係 USB Type C 嘅 Lightning 嘅。佢基本上係我嚟駁去呢嚿嘢入邊啦，又或者我嚟插我呢個嘅 MagSafe 插電器啦，都係可以嘅。而一個我中意去嘅地方咧就可以用同一個插電器就可以插到2樣嘢啦。呢個 Apple Watch 插電器，呢個 iPhone 插電器，我用一條線一個插頭一個插電器就已經搞掂晒所有嘢咯。同埋呢個嘅 USB Type C 去 USB Type C 嘅線啦，我嚟插 MacBook 啦或者 iPad 啊之類嗰啲都係可以嘅。咁不過我諗緊可能再擺咗第2條入去咯，因為我發覺一條好似都唔係好夠用，有陣時要同時插部 iPad 同埋 MacBook。咁同埋當然啦，入邊就有一個20W嘅插頭啦，我都會帶61W嘅，我嚟插。假設我要快插嘅話，我嚟插電腦啊、iPad 啊呢個快插。一般情況下，我都會用呢個20W嘅插電器嚟插嘅，咁樣咯。同埋呢個咧係一個 USB Type C 去 SD 卡嘅 reader 嚟嘅，見唔見到咧？見唔見到？見唔見到？呢個上面咧係 micro SD 卡，呢個就係 SD 卡。我發覺我係用 micro SD 卡多啲嘅，因為我最主要係我嚟用我部無人機，我嚟傳輸資料去我部 iPad 或者 MacBook 度咯。講開無人機咧，就係我嘅無人機啦。我之前都同大家提過唔少次啦。呢個係一個裝無人機嘅袋啦。其實我諗我都拍過幾條片講關於呢部無人機啦。呢個係 DJI Mini 2啦。咁咧入邊咧就係呢個無人機，而我唔見咗佢本身冚住鏡頭嗰塊嘢啦。不過無傷大雅嘅。假設我小心啲嘅話，佢呢個係用 micro SD 卡嘅。咁基本上，假設我飛完無人機，我要傳輸資料嘅話咧，我就用呢嚿嘢啦，同埋我就喺呢度拎開呢個 micro SD 卡，跟住我再駁入去呢度，跟住就駁落去我部 iPad 度咯。咁就係咁咯。我都係臨擺翻去入邊先，因為我發覺我已經唔係第一次唔見咗呢張 SD 卡。跟住入邊咧，除咗無人機咧，就係我個 remote 啦。要得翻1格電嘅。我要嗱臨插電，咪我下次我想飛，跟住又唔夠電，跟住就另一個故事啦。跟住我嘅我嚟裝電池嘅位啦，呢度有一粒唔見咗，就係去咗呢度啦。咁不過有陣時咧，我假設我要出去飛嘅話，而我想拎無人機，而我想拎少啲嘢嘅話，我都用呢個袋嘅。呢個袋多數咧都係咁樣啦。呢個位就嚟裝個無人機啦。跟住我可能電池我拎咗一粒擺咗喺入邊就算㗎。可能呢個其餘2粒就唔帶啦。呢個remote 就擺呢度啦。而呢個位咧就係可能我嚟裝電話啊、插電器啊之類嗰啲乜都好啦。咁我諗其實大部分就係咁樣咯。同埋我有陣時都會拎我嘅腳架啦。我嘅腳架就係 DJI OM4 啦。我呢排我其實係用少咗嘅，最主要因為我部 iPhone 其實我用我部 iPhone 拍咧，雖然我部 iPhone 本身唔係話十分之唔係佢防震嘅，咁不過冇佢咁防震啦。咁不過有陣時我發覺自己拍片都會想有多少少動感啦。咁不過有陣時如果想拍一啲正經啲嘅嘢，又或者我想方便啲嘅話咧，我就會用呢個咯，同埋呢個咯，佢都係咬入去入邊嘅啫。咁不過大家都見過㗎啦。咁就係咁啦。呢啲就係基本上我平時大部分時間都會拎開嘅 everyday carry 啦。呢度絕對係唔少嘢嘅。咁不過當然啦，呢啲都係慢慢日積月累，有啲我自己買啦，有可能有啲係人哋送啦。而其實我發覺用呢啲大部分嘅用途都係我嚟影相啦。我腳架我嚟影相，無人機我嚟影相，我部 iPad 或者電腦都係我嚟多數我嚟睇相或者我嚟剪片啦。視乎你興趣啦，可能你唔需要呢啲嘢，而我覺得大部分人都唔需要啦。咁不過呢啲的確又真係幾幫到我啦。咁所以就係咁咯。有啲咩配件你想提議俾我嚟加入去 everyday carry 嘅話咧，唔好同我講，因為我唔想再買啦。
咁所以就係咁啦，記得撳 like， 記得 subscribe， 記得撳鐘仔，同埋唔知你平時用開咩 everyday carry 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唔需要咁多嘢，可能你一部電話、一部銀包，你出到街你一把遮咁其實已經可以嘅。咁不過會唔會有啲特別嘅嘢係你出街嗰陣時會用得到嘅咧？呢啲我都好有興趣知道嘅，因為有陣時我發覺我平時去旅行，我出街我去第二度，我都未必會用晒呢張台上面嘅所有嘢嘅，咁所以係啦。有啲咩嘅話，歡迎下低留言話俾我聽。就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記得撳 like。我咪講咗咧頭先，我頭先好似係講咗。不過大家如果仲未撳嘅話，你就嗱好撳啦。就係咁，下次再見。